歡迎嚟到金龍皇宮嘅新一集啊！哇，今次咧爆啦，有一個新嘅問題。呢個問題咧，有善信就想問師傅啊，想你介紹下神明個系統啊。咁大個體系要介紹啊，不如你將佢收窄嚟問啦。嗱，咁我普遍咧，我應該咁講，我哋最主要見到嘅神明咧，就有有老母尊啦，有地母啦，有金母咁樣嘅，咁亦都有一啲有北帝啊咁樣。咁先講可能幾大嘅主神先啦。咁平時我哋最主要拜嘅主神係邊幾個咁樣？嗱，通常咧係視乎你哋係從事邊樣職業啦，或者有啲乜嘢想求到神明，或者你同邊位神明有緣係有關，或者你哋有冇啲具體性嘅一啲問題咧？我自己之前咧就會拜五虎王爺啦，亦都會再拜一啲可能係關公，因為我可能事業上面我都會問即係問佢幫手啊咁樣，咁亦都會拜老母尊去保我平安咁樣嘅。或者係例如啦，從事唔同嘅行業咧，可能神明咧佢嘅專長咧，亦都會係有偏向於邊個行業嘅喎。例如啦，可能拜北帝啦，同功名會有關係嘅，同一啲我哋叫做係唔係正式嘅收入有關嘅。例如可能做生意啦，做生意拜北帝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例如啦。我哋係從事一啲買賣嘅行業啦，好似上一集咁樣，其實買賣都有分㗎嘛。究竟我係做前線嘅零售啊，定係做貿易嘅買賣啊，定係還是係做啲土地嘅買賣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神明嘅。例如我哋從事一啲我哋拜一啲店鋪，想有啲追業績咁樣啦，即係多啲客啊，多啲我哋叫做咩 quota 啦，係咪？咁希望嗰個月裏邊嘅業績係達到我哋嘅目標啦，咁樣通常咧會拜福德正神㗎嘛，上集有講。咁但係如果唔係喎，我哋係做金融嘅喎，咁樣金融又拜邊個咧？咁樣金融睇你係以金融嘅錢嘅流量，定係還是你係做管理層？如果管理層同功名有關嘅，會拜北帝；如果係同錢財有關嘅，會拜趙財神、趙功名元帥。係啦。咁例如話原來我係做一啲文件上嘅生意，例如我係做一啲例如一啲係貿易啦咁樣，或者係啲船運啦，啲比較文職嘅一啲錢財咧，我哋就會拜文財神，叫鼻乾。即係你哋過年咧，成日話接財神啦，啲捧著金元寶嗰個嗰個係文財神嚟嘅，叫鼻乾。咁另一個就係做生意係偏財多啲，另一個係正財多啲。咁即係文財神係正財，偏財神係偏財，咁樣即係急財咁解咯嚇。咁例如話唔係喎，可能我做嘅行業啦，可能涉及到我係做命理嘅，做風水嘅，其實有幾個神都可以拜嘅，命理啊、風水啊、玄學啊，甚至乎可能你係一啲我哋叫做用一啲中國性嘅宗教嘅行業啦，去作為自己嘅事業嘅話咧，咁如果想求生意好順利咧，咁有幾個神明可以拜，北帝可以拜，因為佢係萬法教主。驪山老母可以拜，因為佢涉及因果關係。通常風水問題、命理問題，或者係其他種種關於理學嘅問題，會同因果有關。驪山老母啦，甚至乎我話唔係，我係教書嘅，我係教咩？教理學、教風水玄學嘅，拜邊個咧？拜九天玄女。原來呢一套嘢最初咧係由九天玄女帶落去人間嘅喎。原來真正嚟講咁所以可以拜九天玄女。再唔係，我係從事於係做紫微斗數嘅咁樣，拜邊個咧？陳希兒。係啦，即係扶搖子，係啦，扶搖子呢個陳希兒祖師又得嘅喎。咁或者有啲具體啲嘅行業，或者阿小飛你做邊個行業㗎？我係從事呢個測量嘅。從事測量業嘅咁樣，即係啲文職嘅行業嘅嗱，或者文職嘅係咪需要考試啊？都要㗎。係要考試升職㗎嘛？係咪啊？佢又會同文昌帝君有關咯喎。去拜文昌帝君，或者係你哋有你哋嘅魯班啊嘛，係咪啊？魯班先師啊嘛，係咪？咁魯班先師係做測量嘅，做土木嗰班啫。咁你都要讀書升職㗎。咁就係文財神咯，唔係文財神，係呢個文嘅文昌帝君咯，係啦。但係文財神都得嘅，點解？因為你哋都係用呢一個文去揾錢嘛，希望多啲人工啊嘛，所以都可以拜鼻乾嘅。其實你哋可能幫啲女士問一問啦。咁如果佢哋問姻緣咧？男士都要姻緣啦，你結咗婚未啊？未。你結咗婚未啊？未。邊有姻緣未啊？都有嘅。都滿意啦，係咪啊？係。咁如果一啲未滿意嘅咧，我哋可以拜
月老星君。我係月老啊，記住。月老星君係啦，咁有好多人問咧，月老星君要點拜㗎？其實有個秘密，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嘅。原來月老星君好中意食喜餅㗎。咩叫喜餅啊？知唔知？紅色一嚿咧，裏邊有啲蓮蓉啊嗰啲啊，紅色啊黃色啊嗰個啊，嗰啲叫喜餅啊，係咯，好食喜餅啊，好中意食糖同埋合桃㗎。原來咁你可以攞呢啲去拜月老星君啦，甚至乎女士嘅通常有美貌就容易揾到膚勢多啲嘅，因為佢而家呢個現今社會冇辦法都係以貌取人咯。咁所以咧，女士想靚嘅咧拜太陰娘娘，係啦，係啦。所以有唔同㗎，其實或者係啦，從事一啲美貌與智慧係啦，女士嘅客人比較多嘅行業咧，都可以拜太陰娘娘。例如做咩賣女裝、做化妝、賣珠寶都可以拜太陰娘娘。藉着呢一點咧，希望多啲女性嘅人員咯，特別係男士做呢一行女性生意嘅行業啊，一定要拜太陰娘娘。或者以前做剪頭髮嘅時候，應該拜呢個太陰娘娘。嚟生老母都得，嚟生老母特別好女人緣嘅。誒啲都可以。咁如果有啲人係專注可能做啲出行嗰啲嘅事務咧，但係而家咧好熱嘅，係例如你要做一啲出行嘅事務啊，多走趯嘅咧，哪吒三太子，因為佢腳踏風火龍。咁例如做啲咩行業啊？例如我做行街嘅，係啦，甚至乎做地產都可以點啊？周圍走噶嘛，你要係咯，或者我做物流嘅，係啦都可以，或者唔係喎，我係要成日去出國嘅，開會嘅。都係拜哪吒三太子。係啊。哦，其實我普遍咧都見到好多天后廟啊嗰個，咁天后其實會係負責邊一個範疇比較多啲咧？以前咧天后娘娘咧就負責咧係漁民嘅，係啦，因為佢係水神嚟噶嘛。咁而家好多地方填咗海啦，咁都依然咧係拜緊呢個天后娘娘嘅習俗。嗱，求子，拜天后娘娘好靚。拜嚟生老母都靚，拜瑤池金母黃母娘娘都靚。如果求仔女，同埋好容易生男孩添嘛，係啊。咁天后做生意都得，係啦。不過佢做嘅生意可能係比較同水有關嘅行業咯，嚇。可能因為嗰陣時香港比較近海咧，係啊，香港日月村啊嘛，所以就好多天后廟咯，嚇媽祖。咁但係都有好多做急財嘅生意會拜媽祖㗎。所以台灣都好興盛，即係媽祖等於係天后娘娘啊！所以台灣都好興旺㗎，拜媽祖都好靚嘅，求生意啊，做一啲小店啊都可以嘅，係啦。咁如果小朋友佢應該係雖然細個啦，咁但係都要求學業啊，求啲文昌啊咁樣，係咪都？嗱，小朋友咧，大家估都估唔到啦！嗱，文昌除咗求呢一個文昌嘅一個星君之外咧，仲有一個可以求嘅大聖爺。小朋友讀書，你叫佢要勤力就好難㗎啦。如果聰明咧，就可以少啲勤力，都可以得到嗰件事。要小朋友聰明，拜齊天大聖。因為我屋企都係細個有拜齊天大聖，咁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會拜大聖爺嘅？拜你哋班馬騮乖啲咯，班馬騮乖啲啊，健康成長。你細個冇曳㗎？聰明係啊，通常細路仔咧兩樣嘢最得人中意嘅，第一聰明，第二咩咧？識人際關係。所以咧通常拜大聖爺㗎。咁你話點解大聖爺會咁好人際關係啊？佢唔係大鬧天庭嘅咩咁？但係你知唔知大聖爺好多朋友㗎？其實周圍都係啲商交嚟㗎，係啊嚇。就算二郎神都好啦，都搞佢唔掂㗎。即係佢就算二郎神同佢有啲乜嘢嘅牙齒印或者有啲咩嘅幾唔啱都好啦，但係出嚟，因為佢太多朋友，太多有力嘅朋友啊，大聖爺，所以基本上咧都出到嚟都當冇事權勢㗎。佢份量太犀利啦，大聖爺後邊嘅朋友。咁嗱，擺咗咁多神啦，係咪其實咧統一都係年尾做一個還神就可以咁樣？拜唔同嘅神要牽涉去邊一個廟去拜，同一間廟可以綜合還，唔同廟要分開還，係啦。咁呢個關係我哋可以留待年尾我哋講還神嘅時候一次我講啦，如果唔係大家觀眾我怕會唔記得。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自己對邊個神明有緣分咧，其實都同你自己本身做嘅行業、你自己生活嘅圈子同埋你前世有關係嘅，其實。明白。咁大概神明系統先講到咁多先啦，因為真係太複雜啦。如果真係有需要嘅，我諗揾師傅問一問你需要邊一個範疇，再拜邊個神明啦。好啊，好啊，好啊。唔該晒大家。拜拜。